每日靈修3分鐘，我係第一城浸信會羅世維牧師，我哋一齊嚟到去用主禱文嚟到去靈修，藉住主禱文嚟到修養我哋嘅靈性，學習用主禱文嚟禱告。我們在天上的父，其實你成個嘅主禱文，你知道我們在天上的父，咁你就識祈禱噶啦。因為祈禱唔係自說自話，祈禱唔係向一個你自己觸摸唔到嘅遠在天邊嘅冥冥之中嘅一個嘅神嚟祈禱，而係好親切嘅對我哋在天上嘅父親嚟祈禱。而呢個嘅我們嘅祈禱係神所等候嘅，佢唔單止等候住我哋去祈禱，而且等候住我哋去親近神，係與神同在。當我哋去講我們在天上的父嘅時候，你講唔講得出呢句說話呢？我們在天上的父，最難講嘅就係唔係我們，又唔係在天上，而係父。即係話你認識父，認識呢個嘅禱告嘅對象，你呼求嘅嗰一位，你知道佢聽你祈禱嘅嗰一位，佢係你邊個呢？你知唔知神係佢係你邊一位啊？佢就係你嘅天父。嗱，我哋唔敢叫佢做天父嘅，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將佢當做一個嘅審判者，咁嚟到睇住我哋怕咗佢，或者嚴父，令到我哋都敬畏。當然敬畏天父要敬畏，但係呢一個當我哋親近佢嘅時候，就近佢嘅時候，我哋抬頭去仰望佢嘅時候，呢一位我哋抬頭仰望嘅，佢係你邊位呢？你要知道佢係你嘅天父。你唔認識你祈禱嘅對象，你就唔可以祈禱。又或者咁講，你嘅祈禱會係點樣嘅呢？係從你對神嘅認識嗰度而操練出嚟嘅。你認識嘅神係點樣嘅神，你嘅禱告就係嗰樣嘅神。如果淨係你為你所需用嘅祈禱，主耶穌話外邦人都咁做啦，而你所需用嘅神都知道啦，呢啲係外邦人嘅祈禱。你唔單止為你嘅需用嚟祈禱，咁希望有求必應，而係佢係你嘅天父，係一個密切嘅關係。佢唔係一個你所需要嘅嗰啲嘅事物嘅供應者咁簡單，而佢係你嘅生命嘅根源，你嘅父。你敢唔敢同神講父啊，天父啊，甚至親自地講阿爸啊，我天上嘅阿爸父。主耶穌就係確實如此咁稱呼天父上帝，讓我哋一齊呼求佢阿爸父。